大家好，我哋係 A I R Air Family。今日嚟到深順燒烤肉食燒鰻魚。鰻魚入邊位係咁多啦，10零張，所以呢要等好耐。我哋今次等咗3個鐘，不過都值得嘅。一坐低呢，佢就會俾咁多配菜我哋，咁有生菜，咁呢個南瓜粥呢就任加嘅，菜都係任加嘅。炭火上啦，呢一個係拌飯。Fantastic, baby. 呢個拌飯好好食，但係我哋飛咗沙律醬，加咗泡菜。幫我配份油條咧，配份油條。燒完個豬呢，佢就會換一個網燒其他嘢啦。鰻魚嚟啦！主角燒鰻魚。點上鰻魚醬，再燒。而家點咗啲鰻魚汁，再燒，佢排得好靚。就食得啦！小钱里面的鰻鱼，可以帮这主菜跟萝卜丝哦，这2个。燒完鰻魚又換網。鰻魚肉好厚肉啊！
試咗兩嚿，好脆，好肥美，值得係嚟呢度食呢個鰻魚嘅。再換版燒呢個豬。最後烤麵包啦，呢個係雪糕。我哋食飽飽啦，走啦，好好味啊！呢餐好開心，滿意。今日試下搭下永東巴士返香港，直通巴士嚟嘅。咁由呢個牛益田假日廣場2號閘出口，開車啦，返香港啦！出咗關之後呢，去返1樓。1樓我哋嘅永東直通巴就喺呢度等緊我哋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住 CLSS， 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